恭喜發財。肥仔輝有嘢請教下，請說。我想問咧，其實你話做生意咧，好多人都想創業噶嘛，啱唔啱啫？喂，其實八字睇唔睇到我有冇呢條命去做生意咧？條命做唔到，八字有兩樣嘢嘅，佢有一部分就睇到你中唔中意做生意，有一部分就睇到你咧嗰段時間揾錢機會大定係蝕錢機會大。咁例如嗰個人係蝕錢機會大嘅，咁佢打工佢冇嘢噶嘛，打工咁嘅人工咪算咯。但係佢又真係做生意。咁就賴嘢咯，生意輸錢命咯，係咯，咁咪唔得咯。係啊，但係佢生成個八字寫咗佢就中意做生意，佢真係個腦日日都係諗做生意。即係佢好中意，但係佢做唔到。係啦，但係嗰個人死都要做嘅。咁嗰啲就係做生意輸錢命。所以中唔中意係有得睇，搵唔搵到錢有得睇。咁其實係咪重點係應該睇佢做唔做到，即係成唔成功咧？唔係佢中唔中意咧，係兩樣嘢嚟嘅。即係我好中意，但係我失敗嘅，我冇理由做噶嘛。係啊，但係問題佢俾嗰個八字你自然就會想去嗰度做。即係呢個你可以話係整定又好，你性格出現又好。其實我哋自己都知好多自己嘅缺點。但係咪個個改到啊？唔係，所以應該揾師傅睇，究竟我做生意成唔成功？成功你先去諗。係啊，係咪啊？你就唔好自己喺度諗，自己好中意，但係冇意思嘅。係嘛？或者你好想做生意，咁你咪幫人度盤生意咯。可能你老細好運，咁你幫佢計。即係你當係軍師咁嘅嘢，就唔好自己真係落手落腳，自己 run 即係 start 一個 business 咯。咁你滿足到自己嗰種做生意啊 planning 嗰種諗法，又唔使蝕自己荷包。係。如果下下都瞓身，就下下都瞓喺度，就唔係幾好啦。講得好，而家明白啦。即係大家做生意就要揾師傅去計一計，究竟我成唔成功先。係啦，成功機會率先做咯。好，恭喜發財啊！恭喜發財！Happy Chinese New Year!